好啦，咁當然啦，定目標咧其實係有一套科學嘅方法嘅。咁我哋用呢個叫 SMART 嘅準則啊，咁用咗咧就好 smart 㗎啦嚇。咁包括乜嘢咧？我定目標要好明確嘅，明確到點樣情況咧？就係話咧，我哋咧係唔會咧就係好概括嘅，我哋要係好仔細嘅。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係要達到乜嘢嘅目的嘅。同埋咧，做呢樣嘢我哋可以衡量嘅，而且咧呢樣嘢咧唔係吹嘅，係可以達成嘅。包括乜嘢咧？我要幾時幾月幾日，我做到幾多嘅業績，呢啲咧都係可以衡量嘅嚇，可以達成嘅。同埋咧就係話咧，原來咧我哋咧唔一定一攬就要攬到你去到個成功個地方，我哋要係盡量完成我哋一啲嘅小目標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做嘅每一個動作咧，都係同你咧完成你個目標係相關嘅嚇。最緊要咧，我哋就一定要俾自己有個時限。如果你唔俾自己有時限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天荒地老啦，做到嚇。咁但係如果想盡快完成嘅時候，一定要俾自己有個時限，好嘛？好啦，咁於是咧，我哋記住喎，我哋目標係要大。我哋咧即係話咧，我哋我哋嘅諗法一定要大，唔好諗得太細。有時諗得太細嘅時間會點樣咧？其實咧，你係會冇咁大嘅成功啊，明唔明啊？咁於是咧，我哋諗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諗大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哋要將個大嘅目標咧，我哋要將佢變成一個小嘅目標。我哋要完成一個小嘅，即係短期目標要完成，跟住完成中期目標，跟住咧我哋先要可以完成到一個遠啲嘅目標咁樣嘅嚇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咧要有個叫習慣性。咩叫習慣性咧？就係話我哋要俾自己挑戰。我哋咧完成一個小嘅挑戰，跟住到下一個挑戰。如果你咧一個好大嘅目標咧，你自己完成唔到嘅時間，咁就論盡啦。即係你未成功過，咁於是咧你就自己咧好容易就打退堂鼓。所以變咗咧，我哋一定要咧係俾自己有一個習慣。習慣咩嘢咧？我哋係要能夠成功咁樣去挑戰啊。OK， 好啦，另外咧就係話我哋要專注。人稀缺嘅3個資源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你會發覺你係爭啲咩嘢？時間，第一係時間，第二咧，錢冇錯啦。大家有冇睇《納瓦爾寶典》啊？係啊，佢就話咧，人稀缺嘅就係錢。但係錢咧，我哋生出嚟咧，唔係為錢而生。錢只不過係工具。我哋咧係點樣咧？我哋時間咧係有限，於是咧呢啲都係我哋稀缺嘅嚇。咁於是咧，第3個我哋稀缺緊咧就係專注嘅原來。所以我哋做嘢咧，有時咧我哋唔好諗得太多，反而要專注1、2樣，甚至乎1樣，我哋就一定係做到最好嘅、最 top 嘅。如果你太多範疇嘅時間咧，可能咧你就會分散咗你嘅注意力同埋你嘅精神體力，好嘛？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好就係話咧，原來咧我哋要識得復盤啊！咩叫復盤啊？檢討冇錯啦，因為咧點解咧？我哋咧計劃就定咗出嚟啦，目標就定咗出嚟啦，但係咧係咪做得到咧？如果你做唔到嘅時候，問題喺邊度咧？其實咧一支火箭咧離開個發射基地之後咧，佢每一秒咧都喺度做緊調整，包括風向啦，包括咧速度啦，各樣嘅嘢佢都喺度做緊調整。咁於是咧，如果係遇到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佢就要用另外一個方法。咁於是我哋自己本身定咗個計劃都係一樣。當我哋做呢個計劃出現咗問題，未咁容易去達成嘅時咧，咁我哋要點算咧？我哋復盤之後咧就要去 check 啦，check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靈活咁樣調整，就千祈咧就唔好死牛一邊頸喎，好嘛？另外咧就係話咧，我哋咧就要正向激勵啦，好緊要嘅喎。所以咧就係話咧，我哋點解要成日都講咧？就係話咧，我哋一個人跑得快，但係一班人咧可以跑得更遠啊！點解咧？我哋嘅總舵主咧有咁多嘅總監啊、護法咧喺身邊咧，咁樣係嘛？呢個就係團隊啦嚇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跑得更遠啊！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就係話咧，最後嘅最後啦，最後嘅最後係乜嘢咧？原來咧，大家有時諗得太完美啊，唔去行動啊，呢個咧就係死穴啦。呢個死穴係咩咧？就係話咧，不完美嘅行動啊！你都要做下先，好嘛？遠勝完美嘅不行動，冇得個講字，好嘛？大家咧最緊要就係乜嘢啊？Action，冇錯啦，好多謝大家。